歡迎大家收睇同你食 lunch。咁今日咧就約咗我哋總監 Vincent 咧去食飯啦。咁順便都會即係傾下講一下呢一個嘅雲福苑大火嘅一啲嘅採訪嘅後感。係咪我都冇食宵夜㗎？因為出完去拍完嘢之後，翻去已經好攰啦。係跟住之後我哋已經唔食宵夜，採用直接瞓覺嘅方式翻到屋企。我都係，我翻到去都食咗個蛋糕就瞓咗覺啊！仲要好早瞓啊，平時都冇我記得咁早瞓。台長妹妹生日點都要翻去俾面食一嚿。係，但係就即係今年都算係第一次，因為通常我哋屋企有個習俗啦，就係咧邊個生日咧，就喺12點踏正生日嗰下咧，我哋就已經 ready 晒啲嘢度咧，就 Happy Birthday 都要咁樣吹。今年你唔喺度嘛？係啦，咁今年都有講，我11點幾嘅時候都有講話我喺出邊拍緊嘢啊，即係我即係都採訪緊即係香港嘅大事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就算妹妹嘅生日都需要讓路啊，係啦，因為即係俾人知道，因為我直播緊啊嘛，俾人知道一啲即係現場嘅一啲真相啊。雖然我未必係做得最好採訪嗰個，咁但係都即係略面，即係嗰啲。即係除咗我哋識娛樂之外咧，我哋都有事事嘅祝福嘅，我哋都有 sense 嘅。係你勁啲咯，我就唔係淨係做啲開心嘅嘢嘅。係啊，都會關心下呢個社會。即係我哋都係一個成日都有人問話啊，呢個台究竟係點㗎？點解又做科技又做乜？冇咩定位係嘛？係啊，即係覺得我哋如果做一個定位咧，可能就會紅啲啊，就會唔會而家咁樣就好似即係呢個台不過我哋宗旨嚟㗎啦，無定向。係啦，冇錯，無定向就係一個宗旨啦。我都係想 keep 翻，即係我想做嘅，咁我咪做咯。嘢又想做下，我又想做下，樣樣都做下咯。係啦，即係如果例如我以前都未拍過微電影啦，舊年都已經試咗微電影啦，反應都唔錯啊，我覺得 OK 啊，即係咩都做下。我覺得我當自己真係一個電視台咯。以前我哋都叫幻想電視啊嘛，因為其實都係繼續翻嗰個嘅精神。不過以前有啲定位就分得好清啲嘅，即係有真係有新聞，你有新聞我就娛樂，係做娛樂嘅。係而家就即係可能就會，你知啦，做新聞係好易咧，會接觸到啲好慘，難免會係啊，會做啲政治嘢，我都唔想要去咩叫探你監㗎嘛，同你探監啊嘛，都係嘅。我同你都去咗嗰度現場採訪啦。今次呢個火災就真係第一唔牽涉政治啦，咁我會覺得你都係社會大事啊，我覺得可以係記錄呢一刻嘅，係，即係我覺得都叫做係另類出一分力，即係可以影低咗將來就係一個歷史，就係一個回憶，大家都可以回顧得到睇得返。係，我自己都係咁諗，因為本身咧，琴日其實咧呢件事發生嘅時候，我應該係啱啱落咗機啦，即係我唔係咁知，我翻到屋企又瞌咗陣嗰啲咁樣咯。我就翻緊工咯，即係我都未覺得話我自己覺得啦吓，嗰日下晝嘅時候得知呢件事嘅時候，我都雖然翻緊工，我都有全程咧去睇住個news live 嘅。係咁我就知道呢件事應該會變大單嘢噶啦。第一因為發生得太快啦，同埋蔓延個速度係受控咁樣，不受控、失控，同埋嗰個速度亦都比想象之中快好多。咁然後我就第一樣嘢 sense 到嘅嘢應該會係幾嚴重嘅，係啦。咁嗰晚因為即係本身都你都想去拍，不過太攰。如果唔係當晚去拍，應該可能我哋睇到現場嘅畫面，應該都會幾震撼。雖然琴日去睇咧，相對嚟講都震撼啦，因為你見到7等樓都燒到係即係變炭咁樣。係啦，睇呢種直播室都知，即係我哋有啲 focus 去見到嗰啲畫面真係都震撼嘅。即係仲有你見到大家咧，我最難忘嘅應該係見到大家都好齊心，即係香港嚟嘅精神，即係大家好自發性地
組人鏈去搬運物資上去啊，跟住然後好自發性地去攞一啲分類啊，做一啲物資分類啊，亦都好整齊啊，即係好有條理啊。因為可能有一個區係負責一樣嘢，另外一個區就係呢個區可能係負責衣服嘅日常用品嘅，咁另外一個區就可能係負責食物嘅，咁都有一區就可能係負責寵物嘅或者心理支援嘅，諸如此類。我覺得好犀利咯，香港人喺呢個互助嘅精神上邊，係我都覺，即係我去到我嗰個廣福村個平台啦，我係話哇，點解咁夜咁多人？嗰時係咪11點？都11、2點，都仲好多人幫手噶，仲係幫緊大家。咁附近亦都泊滿晒車啊，啲人咧不停咁樣咧外邊送物資入咯。係啊，嗰下好印象難忘，好深刻，亦都好 touching 嘅一件事。無論我哋有自己有工作在身啦，即係如果唔係我哋都會想幫埋手一份。即係我哋都訪問咗一位都將呼籲啦，即係大家其實可以略盡綿力，即係如果得閒你雖然件事可能已經真係叫做件事發生咗啦，咁火都已經救熄咗啦，咁但係後續嘅嘢譬如我會覺得死，即係呢度咁多座樓宇，有咁多個無數嘅家庭，佢哋可能要面對第一樣嘢就係，如果親人離世嘅話，就要面對呢個生離死別啦。佢哋要去面對嗰個陰影啦。在生嘅或者可能喺火場中逃出嚟嘅人，佢哋都會有一啲恐懼嘅陰影，佢哋都可能都未必喺短時間裏邊咧係走得出嚟嘅。咁可能佢哋都需要啲心理支援啊，咁樣樣。即係可能都仲需要一啲好大嘅支持，但可能未必係物質上，可能係心靈上邊啊嗰啲。跟住我會覺得係咯，都要後續去支援啲，可能都需要一啲，即係可能未必係實質上嘅嘢咯，可能係一啲心理上啊、心靈上嘅支援啊，咁樣可能後續可能要處理呢啲嘢啦。咁另外就係責任啦，責任誰屬啦？咁究竟係邊一個去為呢件事負責咧？咁而家就所有嘢都調查。咁其實好多嘢咧又可以預防嘅。點解唔預防下一次唔會發生咁嚴重嘅災難？呢樣嘢都係值得要，即係呢個係政府要去做啦。呢個又要靠嘅就係政府睇下佢哋點樣去處理啦。咁相信民間相信都其實之前咧都有啲網民咧好得意嘅，即係有啲網民咧都揾咗件事有個 timeline，即係組織翻成件事出嚟，即係由之前可能由舊年大維修嗰陣，做呢個3億幾做大維修，其實已經種種嘅問題都已經好多噶啦咁，但係成件事就政府又冇介入到啦，咁然後到今年又特別多一啲同棚架有關嘅火警發生啦，咁然後政府亦都好似冇乜點樣跟進，咁直至而家發生件咁大嘅災難嘅時候咧，先至去做，咁有時啲嘢咧就會覺得好似有啲遲啊，即係俾人個觀感就係好遲喎。點解即係下下都要俾人覺得下下都要死咗人，有人傷亡啊，你先去做嘢？咁點解唔可以喺傷亡之前，即係發現有問題就即刻去做咧？咁樣樣，咁但係值得探討咯。係咪就係官僚咧？所以就係所謂嘅官僚咧？但係樣嘢真係要等到有事發生嘅時候先去 follow up，冇事發生嘅時候就咩都唔理，愛理不理懶理咁樣樣。係一個人觀感啦，咁就係咯，不代表本台立場嘅。但係咧，我自己想知道咧，嗰個即係起火嗰個真相係咩咧？係咪未調查到出嚟？消防就話都需要時間調查啦，即係究竟個源頭喺邊啊？咁而家就知就係由外圍嘅棚網着火嘅，即係嗰啲圍網嗰邊起火先嘅。咁其實嗰日都有市民影到咧，已經着咗火噶啦。咁但係就咁究竟係咩原因起火？係因為有人食煙抌咗啲煙頭落去冇整熄到，咁燒着咗定點樣樣咧？因為
當呢幾日都好乾燥啦，天氣其實好易發生啊。就算唔係呢啲所謂嘅火燭，你山火都好易啦。啊，係啊，咁當日都天氣都好乾燥啦，呢排都即係非常乾燥啦。咁所以好多嘢就係因為太乾燥就好易燒得着。咁而加上天氣咁乾燥嘅時候，咁你啲火一點着咗，而嗰啲嘢係易燃嘅話，就會蔓延得好快。咁但係個源頭究竟係咩？就真係要等政府啊、消防調查咗先至有定論。我唔可以一下子就話一定係有明顯多人食煙，咁就可能係關煙草事，咁又可能未必一定嘅。即係我哋都算係都半個0.1，我哋即係都作為一個媒體普通嚟市民，係啊，我哋就只可以耐心咁等待調查結果咯。我哋都冇咩可以做到嘅，其實係。只不過睇下調查結果出嚟究竟，即係可能當然啦，調查佢都會有好多嘅，譬如會唔會揾到啲目擊證人啊，或者有人會自首啊，諸如此類啦。咁希望有目擊證人可以睇到件事啊，咁就還原翻個真相咯。咁就都係對即係啲死者還咗一個公道先，因為真係死得好無辜。其實今次件事有好多種原因嘅，咁第一就係火警鐘冇響啦，因為成個消防系統都熄咗，咁警鐘冇響，咁就算發生火警你都睇唔到，亦都唔知道好多。咁第二樣嘢就係個發泡膠啦，就發現有好多嘅發泡膠封住咗啲窗啊，咁佢原意就係即係避免可能做工程期間外牆嘅一啲沙石會打爛個玻璃窗，但係同時就係話嗰啲發泡膠係非常易燃嘅，加上又遇着天氣咁乾燥咁大風，所以就蔓延得好快咁樣。咁同埋你發泡膠係封咗成隻窗，你根本睇唔到出邊嘅情況，往往你見到嘅時候火已經燒到嚟，咁變相佢哋已經冇時間逃生。呢一個亦都係可能造成比較大傷亡嘅原因咯。我自己推測就係係啊，你諗下你屋企俾啲發泡膠板封住晒你啲窗，即係日頭係完全見唔到光嘅，日頭夜晚你都睇唔到，成間屋都黑掹掹嘅。咁到你見到有火嘅時候，燒溶咗啲發泡膠，其實即係代表啲火已經燒到嚟啦。你仲點走咧？你仲走唔走一次咧？梗走唔切噶啦。係啊。因為你根本唔知出邊嘅情況，警鐘又冇響，咁你呢兩個因素加埋之下，你就已經可以造成好大嘅傷亡。係，同埋加上有好多都係呢個時候咧，可能下晝有好多一來有啲人出咗買餸，就好彩避過一劫啦，3點零鐘。咁但係有啲可能啲公公婆婆可能瞓緊晏覺，休息緊，根本可能都唔知有啲咁嘅情況。當我有可能知嘅時候，已經太遲啦。即係啲火勢好犀利。咁但係有冇話即係例如逃生嘅地方咧，都即係你當時好多人都係話逃生唔到，因為第一你火燭嘅時候你已經斷晒電啦，你出邊又咁大煙，基本上漆黑一片，伸手不見五指，點走咧？可以去邊度走咧？往上面走定往下邊走咧？你根本都你冇咗方向感啊！應該人喺危急嘅時候就唔係個個都咁冷靜噶嘛，有啲人都可能會恐慌噶嘛。但係就算你幾熟嗰個環境都好，你出到去見到咁大煙嘅時候，你自己都會驚嘅。係啊。咁你覺得係應該向上走定向下走啊？我真係唔知啊，因為第一，你譬如俾你走個逃生門，去到搵到防火門入到去。你唔知啲煙究竟係因為佢而家係外邊燒啊嘛，佢唔係入邊燒。外邊燒其實啲濃煙就喺外邊攻入嚟噶啦。咁你啲煙係就喺晒梯間嘅時候，咁你周圍都係煙，咁你都根本唔知道火源喺下邊啦，定係喺上邊。所以點解唔建議咁大煙唔建議大家走咧？但係屋入邊係安全啲，唔係冇道理嘅。即係留翻屋企係最好嘅。你走出去分分鐘可能仲更加快冇命，更加快死，因為唔一定係燒死嘅，可以係吸入濃煙就焗死嘅。咁琴日啦，你都去到即係現場啦，你自己有冇啲咩感受啊？
頭先有講印象深刻，除咗見到個災場之外咧，真係會見到燒到棟棟樓都燒到黑晒、後換敗瓦咁樣樣，啲單位啲玻璃窗全部爛晒嘅，然後入邊仲有啲單位係着緊火嘅，跟住你又會好擔心入邊仲有即係仲喺度等緊救援嘅人啦，會擔心佢哋啦，亦都，但係同時見到我哋香港人咧，有個香港人精神啦，即係大家都會幫手啦，好自發咁去幫手，就算佢唔係住喺嗰度嘅，佢都會特登請啲物資入嚟啊，特登去特別做義工啊，希望出一分力啦。咁我覺得呢樣嘢咧，即係我覺得係我哋係咪香港人獨有咧？係，即係咯，我哋話咩？我哋真係好獅子山自精神，冇錯冇錯，我都覺得好 warm 啊嗰個位嗰。但我覺得呢種精神咧，就唔一定係去到有啲咁慘嘅事或者咁大意外先要發揮嘅。我覺得平時大家都可以做嘅，即係唔好話好簡單，可能有婆婆有需要，咁你咪好辛苦下佢過馬路啊，去幫下佢，咁其實都係一個樂於助人嘅精神嚟嘅。我覺得呢種精神唔一定係去到好大件事嘅時候先會發揮出嚟，其實平時自己做好自己咧，我覺得都係一種可以發揮到呢個精神出嚟。係，或者可能做下善事啊，買下旗啊都得㗎。係，呢啲通常都會做，即係你見到就最 basic 最簡單就係你坐緊，就算唔係關愛座，你都讓俾個阿婆坐咁樣都讓俾有需要嘅人，都係一個，即係其實都係一種樂於助人嘅精神。我唔知等到呢啲咁大件事發生嘅時候，先有呢種精神嘅。當然呢種精神可能因為喺呢啲咁大件事嘅上面，大家集合咗一齊嘅力量咧，就可以變到個力量更加大。大家更加可以睇得到我哋個精神。其實平時自己做好自己，我覺得已經係可以發揮到呢種精神。但係你講起呢個，我都覺得即係香港人係真係好有啊！即係例如好似，但係我又會發覺而家香港人好多中意，即係有啲有事無事啲文化咧，尤其是近呢10年8年好中意批鬥啊，批鬥座，所以嗰張關愛座就叫批鬥座。都有啲咩？但係拍片啊，係佢覺得有時啲人有得唔合理，咪請，譬如嗰個人唔讓座點點點，咁其實都唔需要拍片公審嘅。而家好多人咧都要公審呢樣嘢。其實有時有冇咁嘅需要咧？變咗成個文化，即係嗰個風氣唔好咯。即係以前我哋都唔會咁樣做噶嘛。即係啱啱咧就有我哋同事好窩心啦，跟住就貼咗啲資訊俾我哋啦。死得最多人嘅一場火咧，就要數翻去1918年，當時跑馬地馬場馬棚大火。咁嗰時咧就造成咗超過600人死，亦都超過咗400人傷嘅。咁亦都係算係香港史上係最犀利嘅一次火災咯。咁而排第2嘅咧就係1948年9月22號嘅。咁嗰個位置地區就喺石塘咀，咁係一間永安公司嘅貨倉倉庫。咁嗰次嘅火災亦都造成咗176人死亡啦，同69人受傷嘅。咁今次我哋嘅火災，大埔嘅呢個火災咧，戰城史上係頭3大係啦嘅一個最嚴重嘅火災。真係我唔知講咩好啦，我都係。係都要食 lunch 嘅，係可以珍惜眼前人咯。有時啲嘢真係呢啲天災人禍，真係話唔埋。即係我都願死者安息啦，同埋即係都願傷者作康復。咁好似頭先即係心記都講啦，我哋都要食 lunch 就係
本身我都諗住呢個節目會停播啦，但係好沉重啊！但係我相信人都總需要將一啲發生咗嘅事咧，要 move on 要過去。好似我最近睇咗一條片咧，係即係森美大哥咧喺個電台嗰度講啦，喺個節目個新節目嗰度講啦，就係當你真係好攰啦，睇到好多呢啲資訊，你個人都好愁緒啊，好即係為呢件事好擔憂啊咁樣咧，不如放低部手機啦，做翻自己中意做嘅嘢，咁去將嗰件事 move on 啊，將嗰啲負面嘅情緒帶走，因為你 keep 住呢種嘅情緒啊，抑鬱係對件事冇幫助，亦都對自己會冇幫助嘅。即係如果你覺得睇完有啲焦慮啊、唔開心啊，甚至可能情緒上面有波動好大啊，咁你建議都係放低手機，唔好接觸呢啲嘢先，等自己平靜一下，然後咧先至再去接觸，或者可能係等件事過咗一段時間先再睇翻咯，會好啲咯。同埋我覺得最緊要有個心啦，即係好似今日咁呢個數字會上升。我想講，即係香港人就係我真係好想讚佢就係咧，好似我唔知其他嘅平台啦，我啱啱都碌咗一陣，你都可以開個 Alipay 睇下，你一撳入去應該就會有一個即係捐款嘅頁面啦。我睇下最新嘅數字係幾多？即係呢個數字入邊呢9000幾萬咧，其實就係分佈喺唔同嘅慈善機構嘅，包括有香港紅十字會啦、保良局嘅扶弱基金啦、大埔宏福苑嘅災難善終援助行動啦、救世軍啦、人際緊急援助啦，同埋呢個仁愛堂嘅。嗱，呢個就係頭先講緊啦，佢預期嘅目標係300萬嘅啫，但係而家見到佢已經係完成有得噶啦，已經超標噶啦。咁其實咧，佢呢個慈善嘅頁面咧，啲慈善捐款嘅頁面咧，其實咧 Alipay 一路都有做。其實佢入邊都仲有其他嘅嘢嘅，包括寵物嘅支援啦，即係動物支援啦，有兒童嘅互助啦、環境保護啦、長者服務啦、醫療援助啦、青年甚至救急扶貧呢啲咧，佢都會有嘅。咁佢相入邊咧，譬如動物支援咁樣樣咧，佢有譬如有啲支援導盲犬啊，一啲遺棄動物啊，一啲眾籌嘅計劃都喺晒入。咁大家如果有真係有心做善事咧，都可以自己入去個頁面度可以捐款咯。好啦，咁講完啲世界大事，又講翻自己啦。因為我哋頭先講到要關心自己嘅，所以而家我真係關心你啦。關心我啲咩啊？關心你冇話咁近況如何咯？近況都係每日翻工放工啊，心很累啊。人人都我都想做自己嘢噶，但係都冇咩時間啊。係覺得一日24個鐘係唔夠嘅，想多啲假放，跟住先財務自由，好似台長咁。我唔係，我唔係財務自由啦，我佢嘅財務自由啦，佢可以，你每日都要出，每日都要出片咧，好唔自由噶。好似我同你食 lunch 我都焗住要化噶。啊，但都好啊，都起碼比較叫做咩啊，冇咁困身啊嘛。都唔係啊，要翻工噶啦，玩完啦，即係呢個叫做今年即係要完成自己嗰個呢個 daydream 夢啦，係咪？咁但係你發夢都要完醒係咪啊？咁咪又減產咯？應該都間唔時都有啲減，而家恆常都間唔時有啲片嘅，希望仲可以繼續同大家食 lunch 咯。希望你繼續 keep 住。而家有啲叫做成績啦，終於都講起你咁呢個三歸搞成點啊？你緊仍需努力，仍需，但係都因為我冇時間去搞市集。係啊，我上一次擺11月咯，11月頭啊，都好啊，都係你平均都1-2個月搞一次。我記得9月定係7月都有搞過㗎，係咪？搞咗3次啊，都係要啲時間咯，唔係咁 OK，儲唔儲到少少客咁？有嘅，但係咧唔會係咁快嘅，
我相信。但即係都 OK 咁冇話好似都唔可行，即係要我咁又唔會要時間要想停咗佢儲嘅啲客，不過可能就要自己再揾睇下點樣樣去，要試好多嘢咯。我而家都仲試緊，係啦。咁啊，市集係其中一樣啦，即係我哋搞直播係其中一樣啦。咁嚟緊可能再試其他嘢啦，睇下邊個路向。可能會試下，譬如嚟緊同你睇下點樣，可能拍個廣告啦，跟住又會可能再諗緊其他方向發展啊，即係可能唔係淨係做香港市場，睇下仲有冇其他市場咁樣樣。但係咧，我首先係要我有時間，係啦，我冇時間咧，所有嘢推進就會好慢。咁啊，好醒唔醒？我呢排冇時間，係時候辭職啦。啊，係咪辭職又唔得？因為辭職梗唔得啦，都要食飯噶。冇本啦，冇本。到時就真係搵你救濟我噶啦。你搵呢個台人咁死得啦，咁啫。啊，好慘啊，都要做噶。再幫佢努力賣下廣告啦。希望睇下試到有一樣嘢係有成績啦，或者可能啲產品上面啊會有啲唔同咯。咁可能就要，因為你唔知邊啲，即點樣講咧？即係我而家賣嘅嘢好多啦，咁但係個問題係賣嘅嘢好多，咁但係總會有啲好賣嘅，總會有啲唔好賣嘅。咁然後你係諗緊個市場定位睇下邊啲有啲係可以即係唔會再賣噶啦，繼續。咁我主攻某一兩樣嘢咁樣樣。衫就一定會繼續基本有嘅，咁但係可能再可能試下其他嘢咯，即係可能試下寵物食品啊，或者一啲用品啊咁樣，慢慢試。咁你覺得最好賣暫時係乜嘢啊？係咪秘密嚟嘅？生仔都係好賣嘅。咁有其他嗰啲可能我亦都賣過，都係對啲如果買衫仔都有分好多種噶嘛。咁可能實用性要比較高嘅啦，或除咗要有款你要靚之外，你嘅材質好即係個質地好之外，咁你都要嗰個夠實用啦。係啊，即係有實質需要啦咁樣。咁但係而家我發覺有好多大嘅狗狗都會中意着呢啲衫。咁所以我又要揾下睇下有冇啲係適合大型犬啱嘅咁樣樣，要再買再試咯。所以好多嘢試啊，頭都痛。如果我有時間，我可以慢慢試啊。而家真係我冇時間。請我啦，好平噶咋，請我啦，請我去擺市集啦，請你去擺市集。有錯，市集都唔係咁易嘅，氹客。即係冧下佢哋係嘛？都要啲咩？都要啲 top sales 技巧得噶啦，我有。你有做過嘛？博斯尼啊嘛，我記得係嗰啲叫乜嘢？唔到數嘅 sales 啦。跟住話曾經都做過麥當勞噶咁，後尾咪有做過麥記，好似冇喎。冇。Jonathan 先有，係以前先有。我做過賣手機殼，係咪？做過 Now TV 嗰啲寬頻電視 upsell 專員，係咩？係。喂，陳生你好啊，我哋 Now TV 最近有英超優惠啊，咁你只要簽個24個月68蚊咧就可以咧睇晒所有嘢啦。而家唔興呢樣嘢啦，已經。以前就有競爭啫，而家都冇。係。佢攬晒噶啦，唔使 up 啦。你都可以出啦，係出個即係賣 Daydream Super 係嘛？有啲咩睇先？不能常伴你左右啊！唔係嘅，希望啦，來年啦，你三歸九有好成績啦 ，Daydream 都突破2000啦。我都希望快啲好成績，咁我就財務自由啦。大家都想財務自由，我都想幻想自由、台長自由。我幫到你邊個啊？賣身係咪我要？唔係
邊個幫到我啊？因為你要幻想自由同埋頭像自由係好簡單，你執咗個頭就自由啦。做得好，拜拜。執咗個頭就會自由啱啊，嘅。我都覺得係。要執就神咗執啦，你唔得噶，我哋要堅守個信念。點都唔可以捱多2年先，點都唔可以早過 ATV 執啊！人哋 ATV 又翻嚟，永恆啊，唔完嘅成件事，所以我哋執咗咧，過幾年都會翻嚟嘅。真係幻想永恆。咁最後啦，咁我哋台都略盡少少綿力咧，就係包括嗰日直播啦，同埋呢個同你食 lunch 呢一集，同埋即係睇下月尾前嘅一啲集數，一啲嘅節目咧都可以將所有嘅廣告收益啦、super chat 都即係捐出去咯。都係記得俾多啲 super chat。係，或者你都唔使 super chat，我哋直接咧就好似頭先我哋提過 Alipay，或者你有其他渠道，有其他乜嘢捐都得㗎？都係啦，自己捐，因為好過俾 YouTube 食咗個 charge 啦，個手續費係。咁我哋就略盡少少綿力就捐嗰啲廣告費咁樣咧，都係嗰句咁就，即係呢件事都發生咗，大家都會好唔開心，但係就都過去啦。咁大家都繼續向前看啦看啦。，咁就努力支援啦，同埋即係可能睇多啲嗰啲防火或者一啲嘅逃生嘅小意，即係嗰啲片段或者冊子，即係嗰啲教學咁樣咯。我覺得可能政府反正遇到啲咩緊急情況都可以救到自己先。係啦，政府應該都要多加宣傳，因為喺香港實在有時都覺得太安全，好少呢啲事。冇乜危機感嘅。係你就會放，即係會放。即係遇到萬一有事即係鬆懈嘅時候就死啦，都唔知自己點做嘅。都希望大家即係各位睇緊嘅觀眾都健健康康、快快樂樂，咁就最緊要係平安安，係最緊要。咁呢一集就完啦，下集再見啦。